佢哋冇佢哋。本身你哋呢個咁你哋係咪多人？你哋講咗一個爐嘅啫，嗱呢個爐本身就係我哋嘅，都係。嗱，而家係咁，你哋問，就算你哋問我借。唔係，你冇錯。係啊，你都要等我哋燒完先啦，我哋未燒完，你哋就倒翻炭落嚟，咁係咩意思啊？大聲啲，唔好講呢筆住。我想要大聲啲，收唔到音。我問你，如果你未燒完，我倒翻炭落去燒你得，你會唔會所以咪我哋可以燒，你哋可以走啦。唔走啊！呢個爐根本就係我哋出嚟炸嘅。你5點半至5點9呢段期間，你已經倒包炭落嚟啦。係啊，5點7啊。係5點7，你已經倒包炭落嚟啦。呢班人，唔使報警。好咩啊？唔使報警。啊，會講嘅。好咩啦，Money？如果有人有電話嘅電話咪好咯。打電話。冷靜啲，唔使學校解決。阿溫個爐啊！而家你錄咗點啊？錄緊。你錄完點啊？唔知㗎。唔好，你知我倒翻佢落嚟，我冷靜啲啊！會唔滿意先？手軟嘅咩？唔好影佢學校，佢嗰度講乜嘢？係唔好影咗佢學校名嘅。我都係咁分。其實燒窿佢啊！而家唔知形容。唔使啦。我哋未燒完，你哋就倒翻炭嚟燒你哋，咁你哋應該走嘅喎。唔係，嗱，如果佢哋走咗咧，我哋同佢哋一齊燒啦。我哋走咗嗰間燒嘅話，嗱，邊個可以留得？係咯，其實你可唔可以揾第路主？唔係7點鐘到5我哋點解點個攞人哋？呢個人哋擺。呢個就係偷爐嗰個啦。80日做。唔係啊，我哋問咗你哋。係啊，幾個爐你入去唔係你哋個。咁樣但係你咁你依家你話睇到5個，你就問幾個？唔係唔認，其實唔係唔認數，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係邊一位小朋友應承過嚟㗎？如果你講得，我可以幫你問下嗰位小朋友咯。幫我問埋佢哋有冇收過尾。點解嘅你個樣？你應承過？我冇應承過你哋喎，我話冇俾你哋喎。不過我受定嘅第二次。我應承過嗰個佬啊！呢個。應承過火爐啊！但我哋冇應承過。你喺呢度燒啊嘛！你慢嘢，快啲唔使嘅你，我可以靜靜嘅。你係講個電話話唔係你打俾大佬啊嘛。係啊，你哋即係話讓嗰個爐俾佢啊嘛。我冇講過，講過係讓嗰個。真係冇。嗱，佢都認我嗰個啦。哦，咁擺晒去到咩？我可以幫你執翻壇。我都可以幫你食嗰隻雞翼嘅。你仲話起陣有冇？係啊，係呢。我哋話呢間佢哋係啊，即係跟呢個度，唔係跟嗰個啊，係跟呢個啊。你都唔講清楚先，開頭。我答得。我想報警啊！我
少啊，已經落嘅。唔發都錄影啦，成錄影啊嘛。哇！呢啲就係你哋每個人嘅反應係嘛？我咪參與住邊度啊？因為影到後飛，影唔到一定影唔到啊！影到我哋有邊個人影走咗？所以唔該翻嚟。即係擺明好明顯係你哋。一定影唔到。最緊要咧，你哋。影到啊！講到咩啊？校徽喎。咁其他早啲發落去。影到啦！影到啦！影到㗎！影唔到啊！影唔到啊！影唔到。老鼠行唔行擺啲？